Hello，大家好，我係 Alfred。今日咧預備去尖沙咀咧食日本料理，不過出去食飯之前咧，俾少少時間我咧介紹一下我手上嘅日本樂敦堂之注意部。人到中年，新陳代謝就會變慢啦，肚腩就會越嚟越大啦。咁好似我咁啊，聖誕節已經肥咗啲㗎啦嘛，咁新年又要繼續食喎，點搞呢？唔想過完年變水桶腰，就可以試一試呢一隻 supplement 嘅。由日本樂敦百年藥廠出品，含有註冊成分 Mactape， 提煉至天然水解蛋白，有助阻截脂肪吸收達60%，激發體內自有代謝酵素，養成健康易瘦嘅體質，就好似食咗10餐好西，佢幫你阻隔咗6餐嘅脂肪咁樣啊！出到嚟坐低咗啦，咁今日呢一間呢，就係海港城嘅日山，咁呢間餐廳呢，就專食壽喜燒嘅。咁今日點解會嚟尖沙咀海港城呢？咁個原因就好簡單嘅，相信好多朋友都試過㗎啦，就係因為我手頭上呢，仲有一沓咧海港城商場嘅 coupon 未用晒，咁啊就嚟夠期啦，咁所以呢，就今日過嚟呢，消耗埋佢。咁其實呢一年咧都經常出現呢個情況啦，所以都多咗過嚟呢一頭食飯。咁唔知大家咧平時攞住啲 coupon 咧過嚟呢度食飯，通常會幫襯邊一間餐廳啦？下低留言分享下，係咁以講少少呢一間餐廳嘅背景啦。因為呢一間咧其實都係一間日本東京過嚟嘅過江龍嚟嘅。咁呢一間餐廳咧喺日本咧就非常之巴閉嘅，佢係連續好多年咧都攞到呢個米芝蓮1星嘅。咁所以佢開咗過嚟香港之後咧，一路嗰個人氣都相當旺㗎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咧，我想提醒下各位觀眾啦，因為其實一間餐廳好唔好食咧，就同佢個管理咧就好有關係嘅。咁就算係同一個品牌、同一個集團咧，如果佢開好多間唔同嘅分店咧，都唔係話一間好食咧就代表間間好食，即係話可能一間攞咗米芝蓮咧，其實其他嗰幾間都可以係完全咁多年都攞唔到嘅。咁同樣道理啦，即係今次呢一個係一間米芝蓮嘅過江龍開到嚟香港咧，就唔完全反映咗咧呢一間嗰個等級咧就可以同翻佢即係日本嘅本店咧去媲美嘅。咁大家就唔需要太過去放大呢一件事。咁而家都有呢個堂食禁令啦，其實我本來諗住咧今餐過嚟呢個消耗 coupon 大作戰咧，都係諗住食晚餐嘅。咁但係而家就冇得食晚餐，咁我就即刻即係改 booking 咧，就轉咗係嚟食呢個 lunch 嘅。咁如果係夜晚黑過嚟嘅話咧，其實佢嗰個壽喜燒咧都有分開即係幾個唔同嘅套餐、唔同嘅價位，咁就由幾百蚊咧去到即係1000零2000蚊不等咁樣樣嘅。咁如果係晏晝過嚟食咧，佢就有好多唔同嘅午市套餐嘅，例如咧就會有一啲嘅和牛咖喱飯啊、鰻魚飯啊，咁有啲海鱸魚西京燒啊。又有呢個北海道海膽雜錦魚生飯等等等等，咁有好多個呢啲唔同嘅即係定食或者套餐可以揀嘅。咁但係呢間餐廳咧，畢竟都係以呢個壽喜燒即係最出名啦。咁如果即係唔係話日日都過嚟話要換下款，即係有啲新鮮感嘅話咧，咁嚟得呢度咧應該都係食嗰個壽喜燒為主㗎啦。咁佢嗰個午餐咧都有一個壽喜燒嘅，就係一個 A5 和牛嚴選部位及野菜盛嘅一個套餐。咁每位咧就498蚊嘅。咁我哋今日咧都係會食呢一個套餐嘅。嗱，啱啱就上咗前菜啦，咁有3樣嘢嘅。上菜嗰陣咧，店員都有介紹咗呢3樣係乜嘢嘢啦，同埋咧都有建議翻我哋嗰個進食嘅次序嘅。嗱，咁第一樣要食嘅嘢咧就係呢一個啦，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梅酒啫喱，咁裡面包住嗰粒咧就係車厘茄嚟嘅。咁呢一樣嘢咧都係日山即係一個好 standard 嘅前菜嚟嘅，咁啊好多 set 都會有呢一個出現㗎啦。咁我就成啖拍啦。嗱，咁呢個前菜嗰個主要作用就好明顯啦，想我哋開胃一啲啦。咁佢嗰個梅酒嗰個酒味咧就唔算話超級重嘅，咁你就食到少少即係酸酸甜甜咁樣嘅感覺。咁跟住咧，我哋就試第二樣嘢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迷你嘅漢堡肉，咁下面咧就擺咗一嚿係日本豆腐喺度嘅。咁佢另外面頭就見到係淋咗啲醬汁嘅。咁個醬汁嘅份量就不至於話太多，即係咧嗰個豆腐咧揩到少少醬汁，但係就不至於話浸住晒嚿豆腐咁樣嘅。好，咁我而家咧就一啖食咗佢啦。嗱，因為有醬汁同埋即係連埋個漢堡肉一齊食嘅關係咧，
嗰個豆腐呢，就唔會話食到好明顯嘅豆嗰個清香嘅味道嘅。咁佢嗰個豆腐嘅質地呢，本身就唔係話好腍好滑嗰種嘅，佢偏向少少係硬豆腐嗰隻。咁同埋呢，佢輕輕煎咗少少嘅，所以佢嗰個面頭呢就會更加挺身。咁連埋嗰個漢堡肉一齊食呢，我覺得佢嗰個豆腐呢個質地都係適中嘅。咁至於嗰個漢堡肉呢，其實佢嗰個份量因為比較少啊，咁你就一啖擺落口呢，就唔係太食到佢嗰個肉味啦，同埋佢嗰個質地。咁但係如果即係你好仔細咁樣去分辨嘅話呢，咁我覺得佢呢個呢就屬於一個正常嘅漢堡肉，未至於呢好有即係日式漢堡呢嗰種有少少空氣咁食落去呢好軟綿綿嗰種咁嘅質地嘅。咁但係佢都唔會話好似一啲港式或者美式漢堡咁樣樣呢，比較有顆粒感啦，粗鞋少少嘅。咁佢都係一個好正常嘅日式漢堡。好啦，跟住呢，我哋就按照建議咁啊食埋呢一個呢蟹肉嘅茶碗蒸。咁可以見到呢，上面就有少少葱花啦，同埋都做咗一個玻璃芡喺度嘅。咁相比於頭先前面兩樣嘢呢，佢呢一個個份量就大翻少少啦，即係呢一個茶碗蒸嘅份量就比較正常嘅。嗱，咁佢呢一個茶碗蒸呢，話就話係一個蟹肉茶碗蒸。咁我而家一路食啦，然後再撩開嚟睇呢，佢嗰個蟹肉呢，就唔係一嚿一嚿咁樣嘅，即係唔係一梳梳咁擺落去嘅，而係呢已經拆到變咗絲，好細條好細條。咁唔好講話口感或者睇落去見唔見到啦，實際上你喺品嚐嘅時候呢，都唔係幾食到有蟹味嘅。咁佢呢個茶碗蒸嗰個做味呢，就做得非常之冇個性或者叫做唔明顯嘅，即係食落去呢係好淡好淡，主要就係食到蛋味。咁你除咗佢本身個蛋味之外呢，其實最明顯嗰個味呢，反而就係呢個葱味啊，就係佢面頭滲咗少少葱花啦。咁佢有個蓋吸住咗之後呢，慢慢嗰個葱味呢就焗翻落去成個茶碗蒸度，咁所以你係會食到呢明顯嘅葱味嘅。咁如果呢一個嚟講呢，我就覺得係一般嘅，我唔係太欣賞佢呢一個茶碗蒸嘅。嗱，咁如果之前都有睇我哋啲片嘅話呢，咁我都提過㗎啦。咁其實呢，壽喜燒呢就有分唔同嘅流派嘅。咁例如最簡單最籠統嘅講法呢，就係一個所謂嘅關東或者係一個關西風。咁大家去食飯嘅時候呢，就要留意一下兩個派別之間嘅一啲分別啦，因為唔好有一個錯誤嘅期望啊。咁我哋講到關東關西呢，其實就唔係淨係喺壽喜燒上面都有嘅。其實日本呢，好多飲食文化呢都會有咁樣嘅分別喺度。咁例如其中一個都好常見嘅呢，就係一個燒鰻魚啦，都係有分關東派同關西派嘅。咁但係呢一個講法呢，其實真係好籠統㗎啦，特別係去到現代啦。因為其實點解以前即係可能關東關西會有個分別喺度呢？其實同佢哋嗰個食材嘅品質或者特性啦、傳統文化啦或者口味係有關係嘅。咁但係呢啲嘢呢，其實去到現代社會呢，其實都已經拉近咗好多㗎啦。啱啱就上咗呢一碟和牛啦。咁呢一個呢，轉頭師傅就會攞去整㗎啦。咁而家就擺低俾我哋望下先啦，影下相打下卡先嘅。咁呢度呢，其實就有兩款唔同嘅牛嚟嘅。下低呢兩片呢，其實就係一個肩胛啦。咁上面嗰兩塊呢，就係西冷位嚟嘅。咁兩塊呢，佢會分開，即係先後次序去做。咁然後兩塊嗰個烹調方法呢，就會有少少唔同嘅。咁佢兩塊肉呢，嗰個生熟程度呢 default 都係會唔同嘅。咁呢一塊肩胛肉呢，佢就會做翻一個 medium 啦。咁佢上面呢，就係加咗大葱啦，然後下面呢，就已經係浸住咗嗰個蛋漿噶啦。咁呢個就係佢哋餐廳設計咗嘅一個建議食法啦。嗱，咁呢，我就係咁以稱一稱嗰塊牛肉俾大家睇下嗰個 size 先，大概係咁上下。咁然後喺蛋漿嘅下面呢，其實就仲有一塊豆腐嘅。咁我而家試一試嗰個牛肉先。理論上呢，呢一片肩胛肉嘅肉質呢，就冇第二片西冷咁好食嘅。咁但係其實呢，如果去到即係呢一個等級嘅和牛嘅話呢，佢嗰個肉質啊，本身你食落口呢，就已經係好滑溜噶啦。咁即係話呢，如果你唔係太過即係 A/B test 咁嘅樣呢，其實你就唔會覺得佢呢個肉呢嗰個纖維感啊太重啦。咁然後你都已經會覺得佢入口呢嗰個油香味或者油脂嗰個感覺呢係好強烈嘅。咁再加上真係佢係一個即係比較關東風嘅做法啦。咁所以呢塊肉呢，其實食落口呢就比較滑溜一啲嘅。
咁有一樣嘢要特別講講呢，就因為佢兩塊肉嗰個 serve 嘅方法呢，即係個上菜嘅方式會有少少唔同。佢呢一塊肉呢，就係已經一開手呢就浸咗喺嗰個蛋液裡面。咁呢一個做法呢，就唔係話間間餐廳都會咁樣玩嘅。咁浸喺個蛋液裡面，除咗話食落口可以食到嗰個蛋嘅香味啦，咁同埋嗰個入口嗰個口感係更加滑溜之外呢，另外呢，就係佢嗰個蛋液呢，其實會稍為咧溝淡咗少少，即係壽喜汁本身嗰個鹹度同埋甜度嘅，所以佢呢一個嗰個味道呢，相對呢就比較溫和少少。咁但係佢呢度呢，就會係設計咗已經係浸咗落去先，佢就冇俾多一個空間個食客呢去自己決定，即係話我浸落去浸幾多啊，或者浸幾耐，佢就係已經設計好咗㗎啦。咁你只能夠即係接受或者唔接受。咁呢一個玩法呢，其實我自己就覺得有好有唔好嘅。因為唔好就當然就係話佢俾少咗啲自由度嗰個食客去因應個食客自己嘅口味去做翻一個調節啦。咁但係好處呢，就係其實我成日覺得一間餐廳或者一個廚師呢，係應該要有自己嘅諗法，要有自己嘅設計嘅。即係話如果佢覺得嗰個肉係用呢一個咁樣嘅方式去上菜嘅話，係已經係最好㗎啦，發揮到最100分嘅話呢，其實佢係應該去教育或者去建議個食客係咁樣去食，就唔係飲得個客你中意點食就點食。咁所以呢一個做法呢，就有好有唔好啦。嗱，咁除咗嗰個牛肉呢，佢仲同時會上埋其他幾樣嘢㗎啦。嗱，咁呢個飯呢，就係一個新式縣嘅月光米。咁月光米我就講過好多次㗎啦，今次就唔再詳細講啦。咁另外呢，嗱，仲有呢一個係一個漬物啦，咁俾你送下飯啦。咁同埋呢，仲有一個麵豉湯嘅。啱啱講緊呢個關東關西嘅時候呢，就上菜咁啊，打斷咗。而家繼續同大家講多少少我關於呢一件事嘅睇法啦。其實呢，去到現今社會啦，無論係食材啦，或者大家嗰個口味文化呢，都開始互相即係靠近咗、接近咗。咁同埋每一間餐廳或者每一個廚師呢，佢哋都有自己嘅諗法嘅。咁所以呢，而家去食壽喜燒嘅話呢，就唔能夠太過單純，就係話我就咁講話，我哋呢度就係關東，呢度就係關西咁樣。其實呢，佢哋都已經會有啲微調、有啲變化㗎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好顯淺、好籠統咁樣嚟講呢，關西嘅壽喜燒呢，就係一個先肉後汁啦，即係佢開咗鑊之後呢，會先落咗片肉，稍為即係煎一煎，咁然後先至落汁去做翻個調味。咁但係其實亦都有好多餐廳呢，即係就算係關西風呢，佢開鑊個方法就唔一樣啦，即係可能佢會落唔同嘅蔬菜去開咗嗰個鑊先啦，然後有啲可能會落糖，有啲又唔落啦。咁有啲就係直接先肉後汁，但係有啲咧可能都已經會落少少汁去做翻個半煎煮嘅。咁就算係關東風啦，即係相對地嗰個肉係比較接近係煮多過煎嘅嗰種做法呢，佢落幾多汁，落幾多水，同埋落唔落其他蔬菜一齊去煮呢，亦都係每一間餐廳嗰個玩法都唔同嘅。咁所以都係睇翻嗰間餐廳同個師傅自己嗰個諗法係點樣樣啦。好啦，咁我哋咧預備食第2片嘅和牛啦。咁呢一片牛肉呢，就係西冷位嚟嘅。嗱，咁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塊肉嗰個配搭就有少少唔同嘅。咁上面會有嚿菇啦，然後就會有條豆啦。咁同埋呢，就仲有啲洋葱咁樣樣嘅。咁同埋呢一塊呢，佢就冇再浸住個蛋液㗎啦。咁其實呢，佢就之前上第一碗嘅時候呢，佢都會有提翻食客，就係話呢個蛋液呢，你係可以留翻就放第2片牛肉嘅。咁但係其實呢，呢度呢，如果有嚟食開飯就知㗎啦。佢呢度嗰個蛋液呢，其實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呢，係可以再叫佢俾多一隻你嘅。咁頭先上第2片肉嘅時候呢，店員都有問我要唔要換嗰個蛋液俾你啊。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唔需要啦，即係因為其實即係第1片呢，嗰個蛋液我都未用晒啊，咁啊唔想太過浪費嘅。咁同埋咧，第2片肉咧，其實我自己咧都想係食翻個原味多少少。嗱，咁老觀眾就知道咧，我自己食和牛咧就一向都好中意食西冷位嘅，因為我之前都講過㗎，就係話西冷呢個位咧本身就唔屬於喺成塊牛肉裏面咧最嫩滑或者最肥嘅位嚟嘅。但係如果你已經係食到一個 A5 咁樣嘅等級嘅話咧，其實咧西冷呢個位咧反而好多時咧係一個幾啱好嘅位嚟嘅。咁同埋提一提翻啦，頭先即係預備煮第2片之前咧，咁佢哋呢度師傅咧都會預先同你溝通咗先，就係問你呢片肉咧想食幾成熟嘅。其實佢哋 default 咧第一塊嗰個肩胛咧就係做咗一個 medium 啦，咁呢一塊咧就係做一個 medium well 嘅，咁佢會同咗你講咗先嘅。咁但係如果你自己有你自己嘅喜好嘅話咧，咁都可以同翻佢哋溝通翻。食完飯翻咗屋企啦，咁同大家講翻個結論先。咁其實咧，如果食壽喜燒呢一樣嘢嚟講咧，
部分餐廳咧係會安排一個師傅咧係做翻一個叫席前嘅烹調嘅，即係埋台咧喺你面前煮嗰塊牛肉。咁特別係如果你係去到日本嘅話咧，有時仲會有一位着住和服啦，然後好有氣質嘅女士咧，係去幫你做一個席前嘅烹調嘅。咁呢一個表演咧都可以話係成個壽喜燒嘅一部分嚟嘅，會令到你個體驗咧係更加完整啦。咁我頭先咧都有特登問過啲店員嘅，佢哋就係話咧開呢間鋪頭嘅時候咧，原本嘅設計咧就已經係冇想咁樣做㗎啦。咁呢個咧就係考慮到油煙啊、通風嘅問題啦，同埋就係個別有啲食客咧就唔中意有師傅埋台嘅。咁佢哋嘅做法咧就係喺個餐廳嘅角落頭咧就有一個 station 咧，就有個師傅去做呢一樣嘢嘅。咁食客坐喺度食飯咧，就離遠咧就可以望到有個師傅咧就喺度整緊啲牛肉咁樣。如果你本身就唔中意有師傅埋台，即係話覺得你可能同朋友食飯要傾偈，唔想有人阻住你嘅話咧，咁呢一樣嘢就冇乜所謂啦。但係如果你本身都欣賞呢一啲咁嘅表演你中意有師傅做翻一個席前烹調嘅話咧，咁呢一間餐廳咧就滿足唔到你啦。咁我嘅結論就好簡單啦，即係如果好似我今日咁樣係去食 lunch 嘅，人均大概500蚊到。咁佢冇咗席前咧，我就覺得冇乜所謂。特別係食 lunch 咧，自己個心情都比較輕鬆隨意一啲。咁佢成餐飯嗰個食物嘅配搭咧都係完整，我自己都係食得開心嘅。但係如果你要俾千幾蚊去食個晚餐，但係又冇咗師傅埋台嘅話咧，咁我就會覺得成個 package 咧好似冇咁完整，冇咗嗰個儀式感啊，咁好似唔係咁抵玩啦。講完日山，再俾少少時間我咧介紹一下今日嘅贊助產品。嗱，大家有冇發覺咧？有啲人咧就好似食極都好瘦咁啦，但係自己就好似我咁咧，就飲水都肥啊！又或者咧好辛苦咁減咗肥，但係好快又反彈。咁其實咧就係因為咧冇一個易瘦嘅體質。而樂敦糖脂注意布就可以激活自身代謝酵素，養成健康易瘦嘅體質。人體本身咧就有代謝酵素，可以阻隔吸收同埋加強燃燒脂肪。每個人嘅代謝酵素活性都唔同，體質都唔一樣。但隨住年紀越大，體內酵素就會變得冇咁活躍，就要激活返，增強代謝力。佢仲可以提升自身消脂代謝力，阻脂嘅同時，亦可以增加50%嘅燃脂效果，好似幫你做多咗一倍運動消脂咁啊！同一般靠外來補充嘅植物蔬果酵素唔同。樂敦糖脂注意布可以真正激活人體本身有嘅代謝酵素嚟阻隔脂肪。廠商亦都表示，佢可能有助穩定三高水平，包括血糖、血脂、血壓，改善心血管健康。而且佢嘅成分天然，冇副作用同藥性，唔怕造成依賴，亦唔會好似坊間減肥藥咁令到你肚屙，造成體重輕咗嘅錯覺。特別適合成日出街食飯啦，冇時間做運動啦，忍唔到口啦，又或者有三高嘅人士，每日食一次，每次食2粒，細細一包已經可以食成個月㗎啦。如果對呢隻產品有興趣，可以睇翻下面 info box 啦，會有優惠詳情同埋購買連結。如果有問題，就建議問翻廠商或者係你嘅家庭醫生。今條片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